家係朝早嘅10:07，而家咧打算去食早餐先，就去咗安徒生嗰個雕像度睇下先啦，因為都係嗰一邊，咁就咁樣兜過去啦。我諗起我自己身處喺丹麥，我就好開心啦，我唔知點解。唉，我今晚係要喺機場過夜，因為6點鐘嘅機咯，住酒店好似又冇咩用，2點幾就要走咁，不如就直接去機場。呢條街勁吸引咯，咩事？呢度有 KFC、Burger King， 呢度仲有71，我想講佢勁靚咯，呢個71。Hello 啊大家，我終於入咗嚟一間 coffee shop， 等埋啲嘢食，嗌咗一個開心果味嘅牛角包，再加杯 Americano。呢度 total 要130蚊港紙，勁啲。好，而家食先。但其實佢個牛角包都幾大嚿，同埋超級多人。好味，有開心果味，不過係偏甜嘅。我嚟歐洲之前咧，我係唔中意食牛角包，即係我唔中意食酥皮嘅麵包啦。因為之前食得太多啦，咁之後嚟到之後咧係咁食啦，好似係我而家暫時食得最好食嘅。呢度咧好多 coffee shop 咯，好正咯。我發現我啱食嗰間好似係連鎖，我唔肯定咯，或者係呢度好出名咯。呢度有一間咯，行咗2步咋，難怪佢咁貴啦，不過係好食嘅。全部人又跟住行咗去啦。正啦，呢度啲71全部都唔同顏色噶喎，啡色勁靚喎又。哇！呢度好似假嘅咁喎。多陣上邊冇咁曬，我好想踩單車啦！我係咁喺度揾 WiFi，然後單呢啲單車嘅 app，跟住佢呢度其實有勁多款，因為差唔多個巴士就嚟要走，呢個係巴士 WiFi， 撈到邊個就單邊個，希望可以成功踩到單車啦！係啦，諗住去呢一度。我
而家咧決定去嗰個 Design Museum。我原本咧都想去嘅，琴日咧我想爭取時間瞓覺啦，所以我就冇買到飛。我啱啱又在網上面揾下嗰個博物館係點樣樣㗎啦，跟住咧啲人話一定要去睇啦，因為丹麥嗰啲設計真係好正啦。而家就行過去，好近嘅啫，距離呢一度。然之後去完呢個博物館之後咧，我就想去一個圖書館啊。琴晚揾嘅時候明明係話星期日唔開咯，但係我啱睇係開嘅咯，但係佢4點就閂啦。而家係2點半左右。呢度睇下可唔可以買飛先，90丹麥。OK，thank you， 買咗啦。坐低咗買咗個嘢食，我揀咗個魚嘅三文治。暫時個試下先，我唔中意食。太辛苦，跟住去咗個超市買咗支水，太辛苦啦。其實我想買支嘢飲，但係我一直都冇一支係啱飲噶咯。我仲想去火車站咯，最後一個地方10點左右去機場咯。我入咗嚟，我都唔知道喺邊度，總之就係有一個草地，然後超多人喺度，跟住我就入咗嚟休息下啦，喺度都幾舒服啊，喺度我都好想瞓覺啊。買咗啲水，但係我想有支嘢飲就 perfect 啦，不過有水都 OK。6點17分，原本諗住踩單車去火車站，我揾唔到一架靚嘅單車啦，好多都好污糟，同埋有呢個蜘蛛網，下一格，跟住就行咗一段路都冇，跟住就咁啱俾我見到呢個花園，好舒服啊，仲有啲風㗎，我仲嫌啱啱有啲熱喎。搭車嘅時候咧，我就好驚咧會即係要搭好耐時間啦，所以我就 down 咗好幾段片，down 咗呢啲啦。我而家去緊揾單車啦，跟住見到啲人喺度踩，就想快啲踩，但係其實我勁驚落雨咯。我而家方圓18里都冇一架車啊，真係。架車，我乜唔知原來要插呢一度啦，好彩有個人幫我，跟住完啦。其實係幾爽咯，到咗呢度啦，差唔多係咁樣。係我自己個影唔到啦。買咗個 M 記啊，大家都係
8點鐘，等佢停咗之後再睇下有邊度行下咁樣嘅。因為佢落雨，我都去唔到其他地方行啦。而家仲有少少電，我想講咧，我而家最後尾選擇咗搭巴士，因為落雨，跟住呢一架車可以去到機場啦。